我揸車嘅喎，短頭髮、瞓覺、唱歌，我兩樣都做過喎。嗯，自己唱。哇，兩樣都做過，點解全部嘢都兩樣都做過嘅？好難揀喎。我兩樣都得啊。新歌唔記得歌詞 ，error， 街上不成啊，唔見手機，冇獎攞俾人話唔抵 ，Lisa 姐，好心分手，尋開心。其實嗰日聽安仔唱歌，我會起雞皮嘅原因係因為第一太耐冇聽過佢唱歌，第二我作為一個觀眾睇 live， 可以親身用我自己耳仔，唔係透過電視，唔係透過收音機，可以聽到佢喺我面前唱歌。而第三就係佢係一個好準備充足嘅狀態底下，佢真係一開聲第一粒音，你已經覺得哇！是已經 ready 啊！咁嗰個感覺係做一個歌手，我會有身同感受咯，即係我會代入咗佢個角色咯。即係呢個可能係我自己多心啦。咁但係如果當你人生遇到一個挫折嘅時候，而要克服咁大嘅難關去面對群眾，再將自己嘅專業再發揮出嚟，係一件好難嘅事嚟嘅。咁我會將呢啲加加埋埋，再聽埋佢唱嗰隻歌，我就即刻，哇！即嗰一刻嘅感動，你係冇辦法可以形容得到出嚟。當然我唔係當事人，我唔會知道佢唱嗰個心情，但係作為一個觀眾一個聽眾，你係 feel 到我欣賞佢為咗呢一個工作而作嗰個準備，而當佢一踏上台，可以俾到觀眾嘅一啲震撼，呢一個係值得欣賞嘅。其實而家咧，每個星期日晚咧，都會喺電視機度同大家見面嘅。咁啊，喺 View TV 99台咧就做緊 Chill Club 呢個節目。喺節目裏邊咧就做主持啦，亦都做翻做歌手嘅本分啦，唱歌俾大家聽。其實上次我同 Candy 合唱垃圾嘅時候咧，出咗街之後，的確係好大迴響嘅。咁可能第一Candy 好耐冇出嚟唱歌啦，第二就係啲人又會覺得我同佢嘅關係啦。咁其實大家都諗多咗嘅啫，咁我哋合作係非常之愉快嘅，同埋唱歌嘅時候都非常之享受嘅。自從 Chill Club 出咗街之後咧，好多聽歌嘅人變咗樂評人啦。其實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因為大家多咗留意翻本地樂壇究竟發生緊咩事。咁你話睇到啲評語係有啲係真係好 mean 嘅，有啲就又係笑住講。但係其實都係話緊你嘅，咁我其實完全唔介意，因為我同 Candy 第一私底下都係熟嘅，第二就係佢哋所講可能即係我哋大家爭啊嗰樣嘢，咁我又唔覺得有呢個問題。我哋當其時在場嘅時候，大家個氣氛好融合，咁只不過係真係反映緊大家喺網絡平台中意講乜就講乜嗰個事實啫。咁如果連呢啲咁嘅評語都睇唔過眼，或者令到自己唔開心嘅時候咧，我諗係真係好難面對㗎啦。